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姨媽。今集我哋去希臘啊。9月份嘅時候，我哋去咗個 cruise，咁個 cruise 咧就會經過2個希臘嘅小島嘅，其中一個就係好著名嘅 Santorini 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埋岸啦。Santorini 咧就需要搭 tender 去到個島嗰度嘅，咁因為船咧比較多人，我哋就要排隊攞籌搭 tender。我哋最後搭到大概11點半嗰班 tender 嘅。tender 嘅 ride 大概5分鐘咁上下啦。咁我哋之前問咗工作人員，知道我哋去到碼頭嘅時候呢，如果想上去個山上邊呢，就最好就係 take 呢個 cable car 啦，或者可以騎嗰啲叫做驢仔。咁我哋揀咗搭 cable car 啦，不過我哋冇 expect 到嘅就係咁長龍啊！我完全睇唔到你，我諗你笑緊嘅。其實我唔記得我哋排咗幾耐隊，因為可能未去過嗰個地方，所以又唔覺得話好辛苦、好漫長。到我哋買飛啦，價錢係10歐一個人，單程飛嚟嘅。成個 ride 好快嘅，但係我又唔係好記得幾耐，即係可能講又係5分鐘嗰啲位咁就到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嗰架車咧，我係冇諗過咁有離心力咯，即係佢又有風啊，又成咁樣搖來搖去咁，個人係有少少又唔係好驚嘅，但係即係驚咗一下啦嚇。我耳仔撲咗下。我有啲驚喎，原來好好笑個感覺，有啲離心力咁嘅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希臘啦 ，Santorini 啊！一到步轉右就已經見到呢個靚景啦，喺呢度都打咗一陣卡啊！然後其實我哋係隨意行嘅，今日見到呢一個地方好似有啲景點咁，咪跟住啲人群同埋啲箭嘴咁行啦。等等啊！係啦，就係呢一個位，我哋開始有目的咁行啦。因為我哋就發現咗呢一個藍色頂嗰個教堂啦，即係其中一個打卡嘅聖地啦。咁就係喺呢度嘅左手邊，於是就決定向住嗰個方向行啦。開頭我哋經過呢啲路就係全部窄窄地嘅巷子啦，之後就行咗一啲好似一大笪空地咁嘅地方，都行咗一段幾長嘅時間。我哋冇計自己行咗幾耐，可能20分鐘至30分鐘啩，但係個熱頭好曬啊，成個人有少少缺水，同埋行到開始有啲迷茫。去邊啊？但係行到行，跟住嗰兩個轉啊轉係。嗱，點解我哋會跟住呢對情侶呢？其實我哋係估佢哋都係去睇同一個景點，下意識就跟住咗佢行咗一段好長嘅路。點知行到一個地方，我哋唔見咗佢，上到嚟就見到呢笪停車場。咁啊，望來望去都望唔到藍色嗰個屋頂嘅教堂，咁我哋就繼續去向前行啦。我哋再行多15至20分鐘到，就見到呢個景色啦。仲見到呢個教堂添，佢唔係我哋要揾嗰個教堂，但係都幾靚喎。咁啊，嚟都嚟啦，
我哋咪繼續隨便行下咯。其實成個地方係靚嘅，係舒服嘅，只係當你個腦咧好似要揾一樣嘢咧，就反而好似覺得未做到一件事嘅感覺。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哋行咗可能大概3-4個字，我哋又開始去返另外一邊方向行，睇下見唔見到嗰個教堂啦。當我哋喺半放棄狀態嘅時候，我哋就見到啦。但係呢一邊嘅教堂咧，真係多人好多嘅，同埋真係主要嚟打卡嘅。佢側邊係冇嘢嘅，係真係淨係呢個位俾你打卡。行咗30-40分鐘嘅路呢，就係為咗呢一個景啦。我特登連埋啲背景聲，等我哋回味嘅時候，記得當其時嘅情況係點樣。喺希臘見到嘅貓貓，喵喵，喵喵。好眼瞓啊！不得不承認，走遠咗再望返又真係幾靚㗎喎。之後我哋 check 過，如果想去個島嘅另外一邊去睇好 iconic 3個藍色教堂嗰個位呢，要大概20分鐘車程到。由於佢喺島嘅另一邊，然後我哋夜晚呢又有一個 event book 咗喺個船度。再者，今日真係好熱，好熱，已經行到呢好攰下啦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唔去島嘅另外一邊，就淨係喺個市集度行啦。去到山嘅可能中間叫做近山腳少少嘅位置啦，我哋就揾到一個好似觀望台咁樣嘅地方。其實佢係一間酒店嘅一部分嚟嘅，咁佢就間咗一個細細地嘅空間啦，俾你喺嗰度打下卡咁樣啦。好坦白講，我哋因為對 Santorini 係冇做過功課，咁所以我哋對呢一個島呢，就覺得冇其他人覺得佢咁特別咁 wow 咯。反而我哋之後去另外一個希臘嘅島，我哋係真係覺得好靚好特別嘅。亦都可能係因為我哋冇做功課，所以就花多咗時間去揾嗰個藍色嗰個教堂啦。而我本身去旅行其實係好唔中意咁樣係咁揾嘢嘅，可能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我覺得今日有啲攰啊。我哋喺度大概逗留咗4個鐘頭之後就翻上船啦。我哋照樣係揀翻搭 cable car 翻上船嘅。其實當其時多多有問過我，你想唔想行落去？哇，好熱，完全唔想。翻上船第一件事食 pizza。其實我係要一塊，佢今次都唔費事問我要幾多塊。我已經半年冇食過 pizza 啦，因為盡量戒 carb，唔知係咪因為咁，所以覺得呢塊 pizza 好好食。之後攞咗啲輕食去呢個 lounge 度唞一唞，果然係拍岸嘅日子留喺船度呢係好舒服㗎，你睇下幾清靜。你又打波啦，你又做運動啊，你又做運動啦，好活躍啊！我哋 book 咗今日6點半鐘去體驗呢一個北極星啊！我哋而家去緊呢個
代表好鐵咁樣咧？ Oh no！有幾高喎？係咯，我點樣表達佢好高？嗱，咁樣。有冷氣㗎，唔會焗死啊！呢一個叫北極星嘅體驗呢，為時15分鐘。佢喺泊岸嘅日子呢係免費嘅，每個 guest 限 book 1次。如果唔係泊岸嘅日子呢，就要收好似55蚊，俾你用45分鐘。感覺就係搭住一架透明嘅 lift 向上升，俾你睇風景。我哋揀 Santorini 呢一個 port 做呢個體驗呢，係因為我哋諗住 Santorini 咁靚呢，喺上邊望落去呢應該會好 wow， 但係我哋錯咗，因為我哋冇估到要 tender 上去呢一個岸度，咁其實就離遠咗嗰個嘅景，變咗望呢，其實係望唔到啲乜嘢，要靠部 iPhone 17去 zoom in 先睇得清楚。之後我哋發現，如果喺拿波呢度睇呢，就應該會靚好多啦。不過都冇所謂啦，免費體驗下都好啊，起碼望到咁靚嘅夕陽。唔爭再俾埋個夜景俾你睇下。哇！食晚飯啦，應該係因為太攰，我唔記得咗影個 menu。日日都有呢一個 escargot 咁，又再食呢一個 New York steak。呢隻係忍者圖喎，佢話。就用呢隻忍者圖去 wrap up 我哋今日嘅 vlog 啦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